嗱，咁呢個故事咧，俾我哋睇到啲咩咧吓？呢個故事首先形容到咧神做人嗰個嘅環境我哋上個禮拜第一章講整體成個宇宙、成個世界神點樣好有計劃啦，好有心思啦，佢一講說話就好有能力就發生啦，而且嗰啲嘢全部都好好啦。呢個地球有天空、有海、有地宇宙有星體，嗰啲星體我嚟俾我哋能夠照亮我哋譬如而家我哋日頭有太陽啦夜晚有月亮啦咁然後我哋咧又有地上面啦，有樹木啦、蔬菜啦食物啦咁有動物啦，各樣嘅嘢都好好。但係今次呢一章聖經嘅時候咧，第二章繼續講嘅時候，佢將個焦點放喺邊啊？放喺神更加點樣有心思去做人，而且唔單止做人，我係做埋男同女點樣有心思咧？同埋將人放喺一個咩嘅環境咧？俾佢將佢放喺一個非常非常靚嘅非常之好有充滿生命嘅環境。我哋睇到咩咧？我哋睇到首先啦，佢話本來咩都冇嘅，佢就首先咧做咧亞當嘅時候咧，就用咩嚟做？用泥土做，原來吹咗一啖氣。哇！即係證明人響嘅生命嘅裏邊，唔單止淨係我哋身體即係唔單止叫做我哋吃喝玩樂享受個身體，而且我哋嘅心靈先至叫做一個有生命嘅活人。我哋睇到人真係咁嘅，人唔單止淨係好似動物咁，動物就係咩就係食嘢咯淨係肚餓搵嘢食，眼瞓就瞓覺咯咁人其實咧係有一種裏邊嘅一種嘅生命噶人有一種情感啦即係咁。當然啦，我哋話動物都有啲情感嘅，但係人係有一種裏邊有一種嘅對生命嘅一種嘅情操啦有一種嘅渴求啦即係我哋好希望人生譬如做一啲有意義嘅嘢啦。我哋好希望我哋同譬如自己家庭婚姻仔女嘅關係都係好和諧啦。我哋好渴望咧，即係能夠去愛啦，亦都去被人哋去愛啦。我哋在乎裏邊嘅生命所以我哋有陣時都會覺得，喂，嗰個人有錢咁點嘅？但係佢個人冇親情噶冇感情噶冇人性咁我哋就即係我哋好在乎人，好在乎裏邊我哋嗰種嘅情操。咁我哋當然啦，大人都希望我哋啲小朋友點即係誠實啦、乖啦將來咧亦都孝順父母啦咁我哋中國人即係都好重視啦呢啲啦即係我哋啲品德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即係我哋學校唔單止讀書要有成績表，裏邊要有讀咩科會有咩成績，而家更加有嗰個叫操行我哋操行攞甲乙丙丁咧，邊個咧？咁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因為我諗好多男仔都係咁樣啦即係上堂好多時候坐唔定，咁先生成日都俾我啲操行都比較低嘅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即係點解咧？點解好似我讀書好努力，但係點解我嘅操行都唔好咧？咁我意思係咩咧？咁當然啦，我成長就即係感謝神啦即係神都俾我睇到第一其實每個人性格唔同嘅，即係可能喺學校嘅環境，通常女仔咧操行好好，因為女仔咧通常都係好安靜坐喺度，男仔咧一定係喐嚟喐去好中意講嘢。我細個特別中意講嘢，咁所以操行唔好。咁唔係因為我嘅人差，而係因為咧我性格，男仔嘅性格比較好動。但係同時間我都感謝神啦耶穌都我好年輕嘅時候，耶穌進入咗我生命裏邊即係佢帶領我認識咗佢，以致咧我能夠係被佢去改變咁但係呢一度講咩咧？呢度講其實我哋講到就係神起初將嗰個佢個生命佢嘅靈吹入我哋裏邊，以致人成為一個真真正正唔單止有肉體有身體能夠生活嘅人，而且真係有生命嘅有快樂嘅，有感情嘅有良善嘅咁佢話啦，唔單止咁樣佢做咗人之後，佢話將人放喺呢個伊甸園嘅園子，然後咧就咩然後就咧叫所有嗰啲樹木生出嚟都好靚喎。哇！神都好
願意咧俾人唔單止食食得飽喎，佢仲要俾人能夠享受啊，能夠有感官啊，即係睇到嘅嘢係靚㗎，係咪？咁佢睇即係話周邊嘅環境全部都好靚嘅，咁而且嗰啲嘢食咧可以做食物。佢然後佢特別提到，園當中有兩棵好特別嘅樹，特別嘅樹，呢兩棵係特別嘅嚇，一棵叫生命樹，一棵叫分別善惡樹啊。咁佢之後再慢慢先至講呢兩棵樹係咩啦嚇咁，但係佢繼續形容呢個園子嘅時候咧，形容呢個園子係非常之靚嘅。佢有4道河啦，有啲河裏邊有咩？有金啦，有珍珠啦，有寶石啦。咁講呢啲就咩啊？即係話俾我哋聽，現代我哋人咁覺得嚇呢啲金銀珠寶全部都係咁有價值嘅嘢，其實喺神創造嗰個伊甸園將人放喺嗰度嘅生活嘅裏邊，其實周圍都係好有價值、好靚嚇、好正嘅一個環境。咁然後咧，神咧就要俾咗一個嘅責任人喎。神話將你放喺嗰度，女士，你要照顧呢個地方，你要好好照顧呢個地方，仲要保護呢笪地方喎嚇。嗱，呢度已經有一個嘅即係一個嘅伏線喺度啦。點解要保護呢個地方咧？究竟咩原因啊？遲啲我哋繼續睇，我哋會知道。但係呢度神俾我哋睇到，神俾個咁好嘅嘢，我哋好好嘅去照顧佢，係咪？即係等於俾一架車你咁呢架車咁靚咁你都係要咩啊？好好嘅小心去揸啦，小心去保養佢啦，唔好亂嚟啦，係咪？神都想人係咁樣嘅咁然後繼續講嘅時候，點樣好照顧呢個地方咧？點樣保護咧？其中一個好重要關鍵，佢話咩咧？佢話園中所有樹啊果子都可以食噶，隨便食都得。我哋睇到神係好慷慨，我哋睇到神咧係好想祝福人嘅。神唔會話好限制呢樣又唔得，嗰樣又唔得，呢樣又唔得，嗰樣又唔得，唔係。就話所有嘅嘢你都可以好自由咁食，即係話神想我哋嘅生命其實係喺佢裏邊係享受佢俾我哋一切嘅祝福一切嘅豐盛。佢想人活喺一種喜樂、一種快樂、一種嘅平安、一種嘅自由裏邊。但係神就係話，當我哋活喺咁嘅自由裏邊嘅時候，都有一個嘅規限嘅，都有一個嘅界線嘅界線呢樣嘢咧係好重要嘅。咁佢呢度就講啦，佢話只係咧嗰一棵叫分別善惡樹上果子你唔可以食，因為你食嘅日子就必定死。嗱，神好清楚講明，所有都得嘅，即係話如果嗰個園中有100棵樹，其實99棵樹你都食得。嗱，呢一棵唔食得，佢話呢棵叫分別善惡樹。你食咗嗰日你就必定會死。神好清楚講邊一棵唔食得。神有講咗食咗之後會有咩後果。咁當然我哋人會問，咁點解唔食得啊？神好似冇解釋點解唔食得喎。咁其實咧我哋好從個名上邊咧已經咧可以從當中有一個理解嘅。咩叫分別善惡樹咧？如果神已經講咗話呢棵樹係唔好食，食咗會死嘅，咁即係會死嘅嘢係好定唔好啊？即係譬如我話俾你聽，喂，你面前呢包嘢食啊，佢有毒嘅入邊，唔係嘢食嚟噶，你唔好食啊，食咗會死噶咁即係我話俾你知，呢包嘢係咩啊？唔好噶嘛，係咪先？即係呢包嘢唔好噶，你唔好掂啊 ，OK？ 即係話神想我哋人有一個界線，即係話想我哋去明白，原來呢個世界咧係有好有唔好嘅嘢 ，OK？但係神已經話咗俾我哋知乜嘢係好定唔好，所以咧我哋要相信神係嗰個教我哋分別乜嘢好定唔好嗰個話事人 ，OK？ 唔係第二個人，唔係我哋自己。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如果 OK， 神已經話呢樣嘢唔好，咁你就相信咧神咁好嘅一位神，咁呢樣嘢唔好嘅，咁你就唔好食啦 ，OK？ 知唔知啊？咁但係當我哋繼續睇落故事嘅時候，發展嘅時候，我哋會更加明白。但係喺呢一度，我哋想明白一樣嘢，就係咁簡單啫。即係好似呢個世界，你揸車要揸車揸得安全，係咪一定要有規矩先？係咪一定有界線先？如果你亂咁揸車人哋咁樣迎面而嚟，好似我哋黎巴嫩呢度有啲人會咁噶，你調轉即係相反方向揸車，咁點啊？咁你咪造成危險，你咪會撞死人、撞死自己啦，係咪？傷害別人。破壞咗成個規矩秩序，就會讓嗰樣嘢咧係被破壞噶啦。咁呢度講一樣，
神話如果你哋去照顧呢個地方，一個咁美麗咁好嘅地方，但係你要識得知道乜嘢先至可以保護呢個地方，咩先至可以真係好照顧呢個地方，而呢個地方仍然不斷會係一個美善，一個非常好，每一個人都係當中會好快樂、好開心啊，好有愛、好能夠享受嘅地方。咁你就要明白一樣嘢，你要信得過神話俾你知咩係好，咩唔好。如果神話唔好，你就唔好做，因為神話明俾你知，如果你咁做嘅時候，就帶嚟好嚴重嘅後果。原本所有嘢都係神俾我哋享受生命啊，但係佢話：咦，你食咗呢嚿果啊？你食咗佢嘅話咧，你就將死亡帶入呢個時候，你就開始破壞呢個咁靚、咁有生命嘅地方啦。咁神講得好清楚，講得無論係嗰個叫你唔好做，叫我哋唔好做啦。叫話俾我哋知咗之後個後果會係點樣啊？咁當然我哋繼續睇個故事發展落去嘅時候，會更加明白吓究竟發生咩事啦。咁點解我哋今日人類嘅生命變成咁樣啦？吓咁，但係我哋今日首先睇到呢一度吓，佢未講到話後尾究竟有冇食呢個果，佢就話神已經講得好清楚。然後神繼續講嘅時候咧，聖經繼續講嘅時候講到話，咦，神就真係話啦，呢個人自己一個人住唔好喎。我要咧做一個配偶嚟幫佢喎。嗱，神又喺呢度咧講好特別一樣嘢啦。佢唔單止講佢就咁做人，就抌你喺度啦。唔係，神咧做人好有心思。首先做咗泥土，然後瞓咗啖氣俾佢啦，然後佢有靈嘅活人啦，然後咧做咗周邊嘅環境俾佢睇好靚，可以各樣樹上嘅時候可以隨便食咧。話俾佢知，嗱，呢樣嘢你要小心啊，你唔好食啊，食咗之後咧會破壞咗呢個地方噶。然後佢話：咦，不如我再做多一樣嘢俾佢咧。去幫佢嘅，因為佢而家有責任啦，要保護、要看守啦，要照顧呢個地方啦，係咪？咁我叫一個人唔得喎，係咪？唔夠好喎，咁我要做一個配偶嚟幫佢。做一個配偶嚟幫佢，咁當時嘅時候咧，就揾啲動物嚟俾佢改名先嗱，即係俾人開始有一個嘅權柄啦，我哋叫做一個話事權，就係將啲動物改名。但係呢度講啲動物冇遇到可以幫助佢嘅嚇，咁開頭俾啲動物睇下有冇幫，俾佢睇下，有邊個？但係神其實有個計劃嘅，其實有個計劃係咩啊？叫呢個人瞓覺，然後咧就攞條肋骨，然後咧就做一個女人。哇！神嘅心意設計好特別喎，唔單止就我又攞第二個泥嚟整一整咁咪得咯，係咪？咁咪整第二個一模一樣咁俾佢咪得咯？聖經唔係咁講喎，即係我就會咁樣諗啦。人咧，你自然咁樣做一個人，你做第二個人都係咁做啦。唔係，神咧將佢瞓覺先，然後攞一條肋骨，攞佢嘅一部分嚟做一個女人出嚟，等佢見到女人嘅時候，哇！佢話呢個就係我骨中嘅骨，肉中嘅肉，即係話，哇！好似呢一個就係我生命嘅一部分啊，或者話我缺少咗一部分啊，我另外嗰一半，我哋成日都會講下，其實嗰個另外一半係喺邊度出嚟？喺聖經度出嚟嘅咯，然後亞當好開心見到呢個女人嘅時候，唱咗一首歌，哇！佢話我骨中嘅骨，肉中嘅肉，應該叫佢做女人，因為佢喺我身上，男人身上攞出嚟嘅。咁聖經原來就話啦，因此神嘅設計就係咁樣嘅，人呢，每一個長大咗之後都會離開父母噶嘛，要自己組織自己嘅家庭，自己揾自己嘅配偶。而呢個配偶呢，唔係就咁普通啊，係神要將我哋再聯合埋翻一齊，即係揾翻我哋另外一半，二人要成為一體。咁當時咧，夫妻二人赤身露體並不羞恥，即係意思話咧，其實神好想人特別喺嗰個夫妻嘅關係裏邊，因為夫妻嘅關係係喺所有關係裏邊一個最親密嘅關係。佢喺呢度夫妻嘅關係，我哋係唔會着衫，都唔會羞恥，即係咩意思啊？即係我哋冇保留咁去愛對方，冇隱藏嘅，我哋所有嘢都係能夠俾對方去知道、去睇到。呢個唔單止嘅係講個身體，因為佢成個人嘅生命，我哋諗嘅嘢，我哋做嘅嘢，所有嘢，我哋同對方都好有信任、好安全，係咪？如果你一個陌生人，甚至自己父母，我都唔會唔着衫，大家唔會唔着衫喺面前咁樣噶嘛，係咪？因為你仍然覺得一種奇怪、一種保留就係，喂，咁唔係好得喎，好核突喎，係咪？但係喺老婆老公面前咧，真係當我哋按住神嘅心意嘅時候咧，嗰種愛、嗰種信任、嗰種嘅安全感、嗰種彼此嘅我哋叫承諾啦、委身啦，係應該咧係一種翻好似神原本設計咁樣，係一種大家係好
好一致嚇，好叫咩呢？完美嘅一種關係。當然啦，人係冇完美嘅，但係我哋喺神嘅帶領底下，成日幫助底下，我哋人其實原本嘅關係係咁樣，神都想帶領翻我哋去到咁樣嘅關係。嗱，咁所以喺今日嘅故事裏邊，我哋睇到好多關於即係人，原來神創造人嘅生命原本真係好令我哋好嚮往嘅，一個好完美人與人關係嘅一個嘅環境，一個我哋同呢個世界周圍嘅嘢係好和諧，周圍嘅嘢都好靚，神俾我哋人活喺當中可以好享受好豐富。但係神喺當中咧，俾咗我哋一個嘅好重要嗱，創世記只係一個好重要嘅命令。個命令首先係咩啊？首先唔係話叫我哋唔好食，首先話所有你都可以隨便食。神首先俾我哋有祝福，俾我哋有自由，但係當中佢話有個界線，你要能夠繼續享受呢一切嘅時候，係要聽神嘅說話，按住神嘅說話嚟做。咁樣嘅時候，生命先至有真正嘅意義，生命先至有真正嘅長遠嘅快樂。點解呢？因為神係賜生命嗰個嘛，因為神係最清楚咩係對我哋最好啊嘛。因為我哋睇到神呢位係神係最美善、最善良、最慈愛、最慷慨嘅神。佢要話俾我哋知乜嘢係善與惡，我哋要相信得過佢。當我哋相信得過佢嘅時候，我哋嘅生命真係行喺善嘅裏邊，我哋就會唔一樣噶啦。嗱，所以咧，我哋今日睇到原來呢個故事係俾我哋更加深入去明白，原來神俾我哋人生係咁樣嘅喎。原來生命本來係好美善，本來人與人中間咧係好相愛、好和諧，冇人與人中間係冇一啲即係唔開心或者彼此傷害嘅問題。當然好可惜，今日呢個世界唔係咁樣。我哋之後繼續睇落會發現點解，而且神會點樣幫我哋解決呢個問題。但係我哋首先要明白，起初原本神創造嗰個嘅美意嗰個嘅圖畫係好美麗嘅，人同人中間嘅關係係好有信任、好相愛嘅，好和諧嘅。我都好渴慕呢，其實我哋每一個人能夠認識翻神嘅心意，認識翻神嘅說話，行翻喺神嘅道路裏邊，我哋先至能夠真真正正去回復翻我哋人本身嗰種美善，同埋人與人中間嗰個關係先能夠修補盼望啦，我哋繼續學習呢個聖經嘅故事，特別係神俾我哋人生有咩意義啦，神係點樣啦，我哋人嘅本性啦，人嘅生命究竟係咩意義啦，我哋盼望咧繼續咁樣學習，好唔好啊？